87啦，練習87好嘛？揾咗個第一指喺邊度先？即係揾咗個高音多，即係高音 D 喺邊度啊？個高音 D，咁你揾到我點揾啊？以前我哋話逐個音啦嚇，嗦啦次多咁樣，然後再擺落去啦。咁啊，而家你知道原理咧，就唔使下嗦啦次多咁熟揾落去啦。啊，試下啦，就嗦多嗦多嚇，好似我哋救護車嘅聲音。啲咁樣嘗試下啲長拍，一齊用心數又好，用口噏又好啊！一齊講1 and 2 and 3 and 咁先轉個第二個音好唔好？啊，就嚟試啦嚇，嚟啦1 and 2 and 3 and。今朝啦，我又俾咗個視頻你嘅，有個老師教點樣拉內弦，會好聽啲嘅。咁我經常都講啦，內弦咧一定咧係要用中指同埋無名指咧壓住嗰個弦嘅嚇。壓落去咧就話令到嗰個弓嘅張力咧大啲嚇。即係所以咧，頭先你哋一轉內弦咧，好似有啲輕飄飄咁樣，就係話。你要當你轉內弦之前，你知道要熟嗰隻歌譜，嗰下一句係內弦啦，咁你要有個心理準備先。個心理準備咧就將嗰兩隻手指壓落個弓嗰處嚇。個老師咧都好強調啊，佢話唔好攞隻手指公去頂嚇。其實咧佢嘅意思就係話攞我哋第一節食指嘅第一節去托住啊。佢有方法嘅嚇，咁你咁托都你撐唔起嗰支弓嘅嚇。個方法咧就係微微向上，微微向上，即係嗰支弓咧係嗱，我哋玩內弦嗰時咧，我哋話壓住佢貼住嗰個琴筒啦。當玩內弦嗰時，我哋收翻上嚟，收翻上嚟，然後咧用無名指同埋呢個中指咧壓住個弓。張力啊，唔係輕輕咯，咁樣嗰啲聲唔好聽嘅好虛浮嘅。我哋玩聽內弦咧，應該咧就係無論你大聲細聲都好，都要俾呢個張力出嚟你只要將個手腕咧稍微向上傾斜少少咧，你嗰個張力咧就會出到嚟㗎，唔使夾硬用個手指公去頂上去嚇。咁其實都個手指弓咧，唔係完全冇作用嘅，你要夾得實嗰支琴嗰個琴弓咧，你先至可以發到力，將嗰個內弦嗰個弓施到一個張力出嚟嘅咁所以咧，去到話譬如第一行嘅最尾嗰個小節，或者第一行嘅第二小節，要轉翻內弦傻咁啊。咁樣打個圈，試下嗱，我哋一齊玩，淨係玩多傻多傻嚇，多傻多傻，睇下自己即係嗰個轉嗰個圈同埋變翻由一個外弦轉翻內弦嗰個預備動作做得好唔好咯？係嘛？我哋試下一齊玩啊！1 and 2 and。係啦，呢個係推弓起先啊 ，sorry 啊，唔係拉弓啊，一樣準備推弓啊，多傻啊，多係推弓，準備1
and 2 and。第二樣留意咧，就係話呢個係內弦傻係咪啊？頭先我哋話你想揾嗰個多就係去聽下有冇救護車嚟啦嘛。咁而家呢個調翻轉頭啫，咁啊多傻你聽下都變咗哆嗦傻多。你聽呢個音似救護車個傻啦，咁即係話你撳啱咗個內弦傻啦，撳左手撳啱之餘咧，就右手要夠力去拉動佢，等佢個聲音飽滿，咁你先至可以話即係內外弦你先可以控制得好嘅咁即係呢個一個要訣喺處咯。1 and 2 and 3 and。係咪好咗好多啊？係咪好咗啦咁我哋試下玩第一行。第一行咧，個換弓嘅頻率多咗嘅。我哋重複咁玩第一行尤其是最尾嗰兩個小節次多啦傻即係佢係左出右出即係落個弦咧換咗幾次嘅咁我哋試下純係練下呢一句先好嘛好無限重複即係玩到我話停為止預備2 and 3 and。第三小節個由多轉翻嗱嗰個，即係一拖落翻嚟係啦，即係呢個由內弦轉翻內弦即係我哋放慢個速度啫。當我哋當一個慢鏡頭咁睇咧，我哋首先咧就係壓住多，跟住翻覆，將隻手屈翻埋嚟就落翻個嗱。好，俾你練一陣間，將個多啦傻啦練入跟住。有信心未？好啦，再試咯，好嘛？淨係一句先即係要玩到個多啦咧係好純熟嘅，不過呢個真係要練嘅即係有陣時就咁試奏咧都未必一定即刻玩到個效果出嚟嘅要練幾次嘅好啦，嚟多次咯and 2 and 3 and。1
同埋個那次啊，傻，你揾到個傻啦嘛頭先係嘛？即係嗰個救護車啊，頭先內燃嘅救護車啊。咁你就自己玩試下玩聽個那咯喎，因為呢啲咧通常咧都係靠隻耳仔同埋隻手指去調節，啊，去訓練你自己嗰個肌肉記憶，去揾到個位嘅嚇。咁個琴唔係你就係難啲嘅，有陣時啊，個千斤個高度次次唔同咧，你就需要去試去揾呢個揾呢翻呢個音出嚟㗎。啊，試下啦，傻。嗱，試下咁樣嘛，嗱，我哋玩傻多傻多傻那次多，得唔得啊？啊，我就係想玩呢樣嘢。首先揾到個傻先啊！好啦，試下啦喎啊！好，預備1 and 2 and 傻多傻多傻那次多。嗱，試多啦啊！再嚟個啦，1 and 2 and 傻多傻多傻那次多。啊，唔好連跟住一個音玩啊！咁你熟習到嗰個指距嚇，那次傻那次嗰個指距啊，傻那次多，同埋出邊嘅咪化梳個指距係有個分別喺處啊！要有一個咁嘅肌肉記喺處啊！好，嚟多次咯啊！1 and 2 and 傻多傻多傻那次多。啊！咁而家咁多人咧，你可能未必聽到嘅，即係最好你哋翻屋企都係去用一個方式去揾到個自己嘅音，去訓練自己隻耳仔啦嚇。好啦，咁我哋由頭至尾玩一次啦。呢隻歌最主要令到你哋知道點樣去練習就得㗎啊！喺呢度我哋唔花太多時間去練啦。and 2 and 3 and。咁我再重複一次啦。上次講梳梳發咪，我哋保留指啊三指嚇，一齊玩呢個啊，最尾嗰4個小節啦。係啦，首先啊，擺咗個咪先嚇，擺咗個咪梳梳發咪啊。因為其實咧，你前邊玩咧傻哆咧咪，個咪已經係擺咗落個第三指裏算噶啦嘛，係嘛嚇？2、3啊！咁我唔放個第三指，然後落去啦。因為呢個梳咧比較遠啲嘅，所以我哋要揼一揼個手腕嚇。個發咧，玩個發咧，即刻縮翻上嚟嚇，唔好拖上嚟喎！一拖上嚟咧，變咗滑音噶咯嚇，我哋即刻縮翻嚟。1 and 2 and 3 and 1 and 2 and 3 and。係啦，冇錯啦嚇。咁記住咧，玩內弦那傻嗰度咧，我哋亦都係將個二指保留啊，即係內弦個傻咧一齊撳落去，那同傻一齊撳啊，咁先至叫那傻。咁樣你一放起個那咧，個傻就自然喺處噶啦，
咁同埋嗰啲音咧仲會實翻啲嘅嚇。嗱，我哋試下再嚟嗰度啊，又係呢度嚇，嚟翻呢度，準備一 and 二 and 三 and 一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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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二 and 三 and三 and 一 and 二 and 三 and 好啊，最尾嘅示範都好好啊。